哋嘅豬肉好朋友生日，我哋整咗一個舞台劇送俾佢，可以開始啦。喂，大家好，我係徐玉萍，今日係我生日，所以我決定咗要同大家介紹下我一生人嘅生平。首先係我媽媽，懷胎10月生咗我出嚟之後，唔好意思，我去廁所，我頭先去廁所。媽媽生咗我出嚟之後，好唔好彩，我識埋啲唔三唔四嘅朋友。大家係咪好奇怪？我頭先去咗邊啫？頭先我去咗廁所啫，大家唔使緊張。好，繼續。我識咗啲唔三唔四嘅朋友之後，仲同佢哋玩通宵，扮鬼扮馬。最近仲成日強搶人哋嘅衣服。最終我係敵唔過毒品嘅引誘，做埋啲非法嘅交易。後尾警察派咗個士兵嚟捉我，我同我朋友一齊，求佢放過我哋。最終我就可以好健康咁企度同大家講嘢啦。多謝晒，多謝你啊！認住我係小平。第二場戲，有一日，豬肉喺度等緊鄧家輝，當佢等到好悶嘅時候，突然間有個人喺上空飛過，點知阿 Q 跌咗落嚟。佢等到悶，就決定走先，去搵朋友食嘢。食完嘢之後，之後佢食到好眼瞓，所以合埋咗眼休息一陣先。突然間又有個人飛過，又跌咗落嚟。佢嚇到即時嗰個嘴。當佢諗住去照下鏡嗰陣，佢突然間發覺自己好靚，所以佢決定繼續等。等下，突然間有個女仔行咗埋嚟。佢諗緊點解咁似自己嘅呢？跟住佢就係咁等啦，係咁等，等到幾時啊？等到佢，原來等到萬聖節都仲會等到佢，所以佢就黐咗線，以後做巫婆過日子。今日我哋嘅豬肉朋友生日，我哋送咗一個舞台劇俾佢，而家可以開始。呢一日，豬肉喺度等緊
鄧家輝，但係佢等嚟等去都等唔到，於是佢就照鏡啦。哎呀！今日係我哋嘅豬肉好朋友生日，咁呢，我哋就整咗一個舞台劇送俾佢，而家可以開始啦。有一日，豬肉喺條街度等緊鄧家輝，佢等咗好耐都唔見佢，於是佢就照鏡啦。佢照到自己好靚，但係突然間佢發現佢照嗰個唔係佢喎，跟住佢就嚇到瞓咗喺度。突然有一個不明來歷嘅物體喺上空飛過。似飛機飛不到千里那麼遠，我再接我再放，任順亦渺然。新班房新先生，暫時難適應。難道你經已在那邊忘掉我灑脫地發展？很相信就算分得再開，良朋不